我係 Ivy， 今日帶大家睇一套東區越秀星匯品峰嘅二手樓。咁呢套樓咧係帶裝修嘅，咁業主咧都係相當之誠心出售嘅。咁我哋而家跟隨鏡頭咧睇一睇越秀星匯品峰出邊小區呢啲係咩環境先，睇下佢個生活配套各方面係點樣。咁可以見到小區出邊呢啲商鋪咧，全部都已經開晒業噶啦。成個小區啊，出邊嗰啲商鋪啲品種買嘅嘢都比較齊全，有超市啦，有買菜嘅啦，有藥房啊等等。然之後對面呢啲地方咧，仲有啲餐飲啊，同埋各方面都會有。所以生活喺呢度嘅話咧，你唔怕你嗰個冇嘢買啊。呢個咧就係小區一個大堂，人行大堂入去嘅一個位置。咁成個小區咧係依山而建啊嘛，所以如果人行嘅話，會由啱先嗰個梯上翻去。好咧，講起越秀星匯品峰咧，佢係位於中山市東區博愛7路同埋長江路嘅交匯處。咁成個小區咧，一共係分為23座住宅嚟嘅。咁每一座嘅話咧，都係由17層高同埋26層高去組成嘅。小區入邊咧係有游泳池同埋跑道同埋兒童樂園，成個小區咧都係依山而建嘅。咁你可以見到，就算依家落緊雨啊，小區入邊啊都唔暗，因為佢成個小區嘅話咧係以點狀式去佈置，咁確保咧每一棟啊嗰個空間同埋採光、通風各方面咧都唔會受影響嘅。好啦，咁我哋依家上到嚟間房嗰度，咁可以見到成間房嘅裝修保養咧都比較乾淨、整潔、簡單嘅，唔算話裝修得有幾豪啊。咁呢度係入戶門一個位置，咁呢邊嘅話咧可以做翻一個到頂嘅衣櫃，因為呢個係外地嘅業主，咁佢平時咧係冇點住嘅，只不過係時不時過嚟住一下，所以嗰個鞋櫃都冇做。廳呢個位嘅話咧，都去到咗3.8米嘅一個闊度啊！咁客廳咧都係配咗空調噶啦。咁呢啲平時使用嘅頻率都唔高。咁陽台咧呢邊係朝南向，係6米幾長嘅一個大陽台，係望翻小區嘅一個內園，可以見到內園望過去仲可以望到山。咁呢邊咧都可以望到山。咁紅色呢一塊咧係我哋中山市東區非常之有名一個校網，叫香山小學。咁呢度嘅話主打一個係返學非常方便。咁呢個換翻嚟講，咁你將嚟到時候唔喺呢邊住嘅時候要賣出去，咁有呢個好嘅校網去加持嘅話咧，咁都會好賣好多啦。雖然話依家嗰個出生率降低咗，不過咧咁始終有都好過冇啊。咁呢邊咧係南向一個次臥，可以見到南向嘅次臥嘅話咧，都係做咗嗰個差唔多到頂嘅個衣櫃啦。成間房咧係2個洗手間，呢邊咧係公共洗手間。公共洗手間其實可以放得到浴缸噶，擺得到浴缸。呢邊咧係最細嗰間房。如果你屋企人口唔多嘅話，呢邊做一個書房其實都好舒服嘅。咁呢度嘅話咧係主人房，主人房咧係帶套間嘅。可以見到主人房嘅窗嘅話咧，都係有光透入嚟嘅，唔係嗰啲黑廁。咁呢個主人房個位咧係做到3邊落床位，係望翻小區一個園林，所以整體咧都係比較安靜。所以呢間房其實咧你唔可以話佢裝修得有幾豪華，但係入到嚟嘅感覺咧係比較溫馨嘅。咁最主要業主咧依家係相當之有心賣，已經將鎖匙交咗俾我哋啦。咁依家價錢嘅話咧係100萬出頭一啲咧就可以買低啦。咁如果有感興趣嘅街坊朋友咧，可以約我過嚟實地睇一睇樓嘅。咁可以見到個廚房嘅話，用呢啲電器咧其實都唔差噶。然之後佢廚房嘅話咧，使用嗰個頻率都唔係好高。咁呢邊廚房出去仲有嗰個生活陽台。咁總共間房咧係有2個陽台嘅。